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呢，就係輸咗俾般尼茅夫，咁啊2-1嘅賽後分析。咁啊今場波呢，睇完之後呢，咁啊各位阿仙奴球迷就應該一個字啦，即係好灰啦。咁啊究竟阿迪達喺度做緊啲乜嘢呢？即係今場主場，我哋喺聯賽裏邊係好緊要一場波，如果贏咗，咁啊可以再拉大啲同曼城嘅距離啦。咁但係今場波最後搞到輸埋。OK，咁啊，其實而家喺榜首呢就好灰啦，即係其實雖然我哋打多兩場啦，但我哋下場就要對曼城，咁我相信應該好多人都會覺得呢場失分啦。咁如果失埋分，而曼城而家咁 fit，OK，即係車仔嘅破密集我都見到曼城卓奇嗰啲禁區頂直線勁到，咁啊都好大機會佢哋會贏埋噶啦。咁所以就變相其實我哋對住曼城就呢場波就好關鍵啦。但係我哋而家咁樣嘅狀態，究竟得唔得呢 OK， 咁啊嗱，今場波我絕對相信係爭冠上面嘅出現咗一次危機啦，即係而家應該冇人唔會相信啦 OK。咁啊，究竟我哋會唔會繼續自爆呢？而且就係、究竟阿迪達今場波係諗緊啲乜嘢嘅呢？即係點解主場都要打成咁呢？即係收縮 OK，即係亂咁踢啲波上去，收縮又唔係收縮得好好 OK，即係可能打得好冇說服力啊！即係好多人都係哪怕輸咁，但係你打得漂亮 OK 係咪？咁但係你打到不斷收縮，打到唔係自己個家波而輸，就會覺得你搞緊啲乜啊 OK？咁但係我今場其實就即係我拍呢條片雖然都幾困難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我都睇咗好多坊間嘅評論，甚至乎睇埋一啲外國嘅評論 OK。咁我睇到一個 point 呢，我覺得有少少意味嘅，即係有少少，我覺得都合理咁啊！嗱，呢樣嘢我分析咗，自己睇咗有啲疑問，咁啊解釋一下啦。究竟阿迪達諗啲乜？點解會咁做？而對我哋之後有啲咩影響？OK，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片。好嚟啦，咁我哋就正式開始我哋賽後分析嘅環節啦。嗱，咁今場波呢，我哋輸咗2-1啦。咁其實我哋今場波整體嘅踢法。OK，咁我哋再整呢個踢法先啦。咁究竟今次我哋係咪又好攰呢？即係輸體能呢 OK，咁啊嗱，當然呢樣嘢其實都已經講咗一次啦，即係唔會話每次輸波都係攞個體能出嚟賴。咁但係好老實，我哋對住般尼茅夫呢一場波，其實我哋已經打咗2場嘅比賽啦，即係修咸頓輸咗啦。咁啊，再者就再打埋對住士砵亭嘅歐聯啦。咁之後幾日後就呢一場對住般尼茅夫，咁但係般尼就差唔多足有2個禮拜嘅時間去 prepare 對我哋阿仙奴啦。嗱，我哋睇落體力上呢，就一定唔夠般尼茅夫強度噶啦。OK，咁但係當今場其實體力唔夠嘅時候，正常其實我今場即係我唔夠時間拍賽前預測啦，我都估阿迪達會唔會係打翻即係 keep 體能嘅戰術呢？即係可能佢哋都係打翻我哋過往嗰家波，即係慢慢猜控制節奏 ，OK， 咁樣去睇下會唔會篤入到，或者可能角球入一球呢？咁樣。咁呢一個嘅意味啦，我自己會覺得係咁做啦。咁阿迪達，但係今場阿迪達呢，其實就完全冇嘅 OK。咁我哋大家睇都知㗎啦，佢哋打啲咩阿仙奴今場就係打防反咯，即係比較多收縮。好多時我哋後場有猜嘅，可能猜咗1-2腳唔穩陣，拉下就不斷斬啲波上去啦。咁當你不斷斬波上去嘅時候，你前面要揾一個落點，咁啊好多時你都斬得唔準㗎啦。咁如果俾人一搶到打個反擊呢，咁啊我哋見到我哋啲失波好多時就係咁樣啦。即係第一球 OK，咁甚至乎第2球都係即係中路突破嘅蘇比文迪嘅體能唔算好 OK，咁啊但係。點解阿迪達會選擇喺呢一場對住般尼茅夫，仲要主場，我哋都要打收縮呢？嗱，呢個就啱啱片頭講呢，就其實我自己有樣唔係好明嘅嘢嘅，其實呢幾場都係噶啦。嗱，我自己 cap 咗近呢兩場嘅數據。嗱，呢一度就係我哋今場波啦，即係今場打般尼茅夫，而呢一場就係我哋打士砵亭。OK，其實呢兩場你見到我哋嘅控球率呢，大概都係好唔高啊 ，OK， 即係攞52%、56%。OK， 嗱，過往如果我哋打全場去控制比賽節奏啦，我哋去慢慢猜啦，基本上我哋係攞到60-70%控球率以上。咁呢啲先係打緊控球在腳啊嘛。OK，咁而呢兩場我哋見到近排即係都係呢1-2場波呢，其實阿迪達都偏向唔係用呢一套戰術嘅。我諗究竟點解呢？做乜事無啦啦我哋要轉咗個踢法去踢收縮呢 OK， 即係踢防反呢 OK。咁啊，我自己一開始其實就唔係好明點解阿迪達要咁樣做啦。咁但係我自己諗翻，或者我睇咗啲唔同嘅評論啦，我就諗到一樣嘢，其實都幾 match 呢2場波阿迪達做緊嘅嘢嘅，就係
我哋知道我哋嚟緊，其實我哋下場對曼城呢，就係叫做生死戰啦。其實如果我哋再輸俾曼城呢，即係如果我哋聯賽，即係我哋輸俾曼城，我哪怕今場贏咗，即係如果我哋今場踢翻一啲我哋傳控嘅戰術，我哋贏咗，但係下場輸俾曼城，輸獲金嘅，即係我哋打曼城，即係可能我哋冇乜點踢過呢種收縮，好似翻我哋杯賽咁樣，都係咁樣輸2球俾曼城，或者成個場面打得好核突。OK，咁其實過後嗰5-6場波呢，聯賽呢，我覺得我哋個士氣呢就崩㗎啦，冇得踢㗎啦。OK，即係呢個都我相信應該都會係一個好大家都覺得係事實。如果再輸俾曼城，輸炒鑊金嘅，輸2-3球，完全冇得打，場面上都打得好核突。OK，咁球隊嘅壓力會大到好誇張，或者佢哋再踢落去都唔知點踢啦。OK，咁但係一樣嘢就係上場波我哋聯想翻，即係聯賽杯嗰場，我哋輸俾曼城2-0啦。咁嗰場波呢，其實我哋阿仙奴就係打緊呢家收縮嘅波。咁但係呢，我哋嗰時打收縮呢，係完全唔夠曼城踢嘅。OK，即係輸俾嗰隊都幾明顯嘅，即係都踢得幾差嘅嗰場波踢出嚟嗰個信心又好，你踢法又好，都完全俾曼城撳住，好似俾師傅睇死你點打咁樣。OK，咁有冇機會就係阿迪達呢2場波 ？OK，咁其實佢主要想做嘅係咩呢？就係靠呢2場波去練好防反啦。OK。咁但係其實而家你問我練得 O 唔 OK 呢？唔得嘅。咁但係如果唔練，即係我當佢呢2場都照踢翻佢自己原本控球嗰家波，去到打曼城呢，輸嘅機會就基本上輸梗啦。咁但係而家練咗呢2場，你問練完呢2場好唔好呢？嗱，我自己可圈可點嘅，即係你問今場波踢出嚟嘅嘢踢得好唔好呢？咁可能反擊上做到少少啦。OK， 即係你馬天有馬道基嘅時候，其實反擊上有速度 OK 嘅。咁但係你個防守算唔算做得好好呢？咁樣或者係咪試緊一啲嘢呢？咁樣咁我覺得可能某程度上呢場波佢換叫做換啦，即係佢用嗱呢個我唔覺得係咁嘅，即係我唔係我個人嘅見解嚟嘅，我係去諗緊就係阿迪達諗乜 OK， 即係或者我主要想分享就係呢樣嘢，即係佢就會覺得可能呢場波俾佢練一啲嘢 OK， 而嚟緊對曼城嘅時候要用嘅 OK， 咁同埋下場對曼城唔可以輸，即係喺佢嘅角度唔可以輸 OK， 哪怕贏唔到和，我覺得佢都覺得接受㗎啦，即係唔好輸就得啦。總之對曼城就唔輸得 OK， 1分可能係其實暫時我哋睇可能係最好嘅目標啦，即係贏到攞到1分喺曼城手上已經叫做超額完成㗎啦。但係輸咗呢，嚟緊就崩㗎啦 OK， 真係可能崩潰㗎啦。咁所以佢就用呢一場波分數上勉強都叫仲有嘅，即係如果你咁講，我哋曼城有2場未打啦 OK， 即係佢搏咯，可能阿迪達。咁但係佢搏得嚟今場 present 出嚟嘅嘢呢，唔好嘅 OK， 咁但係佢可唔可以喺呢場睇到啲嘢之後改進呢？咁呢個唔知。咁但係我自己覺得點解阿迪達要咁做？我覺得可能係呢一個理由啦，係啦。咁或者如果你話係唔係嗰啲咩，即係另外一個原因，可能就係話會唔會係咩球員攰啊嗰啲？咁唔關事，球員攰就更加唔應該咁樣打收縮。OK， 其實佢係要做啲嘢，佢係要練啲嘢，自己係要有個 plan 嘅。我覺得阿迪達都有啲固執，佢要咁做。咁但係喺我個人 opinion 咧，我就覺得唔需要咁做嘅，即係我覺得我寧願控球在腳，就算1分都好，擴大個差距。咁曼城嗰場輸咪算咯，係咪？咁之後再諗，即係我會係咁諗。咁但係可能阿迪達經過咁多季，我哋都係臨尾聯賽崩潰嘅情況底下，佢覺得唔得，即係佢覺得要。即如果曼城嗰場輸咗，佢覺得就冇㗎啦呢個冠軍，佢寧願呢場輸。OK， 咁得唔得呢？究竟佢咁做，咁可能最後個結果會相反嘅，即係話曼城嗰場又輸埋，呢場又冇分咁樣，咁可能就斷送咗個冠軍都唔定。咁但係佢諗到呢一刻，我會覺得有冇機會係咁呢 OK， 咁啊，我自己會覺得係因為呢個原因而令到佢今場或者呢幾場用啲咁嘅戰術去打，即係觀常唔係阿仙奴打開嘅嘢，咁我自己覺得怪怪地，所以我咁分析。OK， 咁啊之後我就講翻今場波我哋見到嘅嘢啦。好，繼續啦，咁啊講翻今場波啦。咁嗱，阿迪達今場我當佢要練嘢又好，點都好啦。咁佢取態今場就當然係即係做收縮啦，即係叫做唔係好傳控嗰尾波啦。OK，咁但係其實佢今場係要練啦。OK，咁但係練唔練到嘢先，然之後我哋都要知道，究竟今場輸得值唔值得 ？OK， 即係如果你話今場練到啲嘢，下場你有改進值得嘅，曼城攞多1分嘅，咁我覺得都接受到啊，係咪？咁但係如果今場嗱，當然我哋觀眾嘅層面齋睇到呢一個嘅戰果，即係輸波，
咁梗係唔得啦，梗係唔收貨啦，係咪？即係我哋球迷係咪？咁但係今場波睇唔睇到嘢咧？OK 嗱，今場波輸嗰兩球。OK，咁好多時即係就係譬如拉亞斬上去，咁啊接唔到啦，即係上面頂唔到第一點，咁啊俾人打翻反擊啦。咁啊第一球可能你話唔好彩嘅，即係沙列巴撞到隻腳，Ben 威又走失位，OK，咁啊咁樣輸咗第一球啦。咁之後我哋入翻嗰球就係12碼啦，咁啊都係靠角球馬道基斬。咁馬道基斬角球 OK 嘅，有啲威脅嘅，即係沙卡仔雙底下 OK。咁啊之後第二球可能我哋輸嗰球都係人哋嘅。叫做我哋收縮緊啦，咁但係就係蘇比文迪中間唔夠力追翻啦。OK，咁蘇比文迪攰呢個就打得咁足，咁啊可能如果要講都係可能係一啲嘅體能問題啦。咁但係你問人哋係咪做得好好？咁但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你揀呢一套戰術，OK，你要收縮，OK，你去不斷去大腳斬上去嘅時候，當你斬得唔好或者有沙石嘅時候，就係有呢啲驚險嘅場面俾人打反擊㗎啦，係咪？咁當然我哋約基利斯都有啲機會，即係可能係越位啊嗰啲。咁你問呢場波練到嘅嘢，我自己概括地睇啦，即係我哋打比較收縮多少少。嗱，當其實咧兩邊進攻點咧有速度嘅時候咧，我覺得 OK 嘅，即係你話打翻出去反擊咧做到啲嘢嘅 OK。咁但係當60分鐘佢換翻托沙 OK 杜文入嚟嘅時候咧，甚至乎伊斯啦，伊斯 OK 啦，咁但係就係冇晒個反擊力啦 ，OK，即係當你打收縮、打反擊，而去到下半場嘅時候，你換走兩個最有速度嘅，換入兩個冇速度咧，咁其實呢樣嘢就我覺得有啲講唔去，即係呢樣嘢就變相你冇速度嘅反擊就唔得咯 ，OK，即係你見到我哋下半場入唔到波，或者個原因咪就係咁樣咯，即係打唔翻出去咯啲波 ，OK，咁但係你問呢場波？咁阿迪達可以攞到啲乜嘢咧？即係呢樣嘢最主要啊嘛。會唔會就係可能卡其實唔適合正選咧？即係可能今場我哋都見到啊，即係打正選嘅時候，卡起落唔翻中間，佢根本上都唔係做緊中場嘅嘢。好多時大家都知啊呢樣嘢。咁會唔會嚟緊對曼城可能係行伊斯先咧？OK，咁左右啦，左邊馬天我覺得 OK 嘅，馬天都叫做還好啦，即係雖然唔係打得好好，咁但係馬道基 OK，馬道基嘅防守意識唔得喎，咁今場我哋睇到啦，即係第一球就係冇追翻落嚟啦 OK，咁會唔會就係馬道基唔能夠正選呢？對曼城嗰場，咁可能我唔知沙卡仔好翻未啦，會唔會係可能沙卡行呢？咁啊呢篇馬天呢？中間伊斯，咁啊中間呢度啊蘇比文迪華斯冇得喐啦 OK，咁啊後邊會唔會又有球員復出到呢？即係添巴啊、卡拉費利啊或者係軒卡比啊 ，OK，即係呢啲球員得咧，即係阿迪達會唔會可以呢場波睇到呢啲嘢而轉一轉咧？即係可能就係見到呢啲位唔得唔 work，OK，咁就靠今場嚟 turn up，OK，咁啊，你問我今場波我自己就覺得呢個打法係大風險啊！即係你攞呢一場波可能去練收縮，OK，咁你收縮要練咁一定係。同埋我哋上次對曼城嘅收縮，我哋打得咁差，係咪？咁你唔透過一兩場去練呢，其實你打曼城呢都係輸硬嘅。咁打曼城點贏呢？其實你問我真係打曼城要贏呢，就係要用體能壓出去嘅，即係好似過往利物浦贏曼城咁樣。其實贏得曼城嘅都唔多啦，OK。即係我唔計曼城唔 fit 嗰時，即係譬如你話修咸頓嘅，即係韋斯咸嗰啲可能淨係一球角球，跟住全場收縮都得嘅，即係有試過啦。但係嗰時曼城狀態唔好，但係我講緊就係點樣可以贏到狀態好嘅曼城。咁可能之前利物浦咁樣咯，就係瘋狂嘅壓迫咯，即係壓到曼城後面組織唔到，OK。咁呢個係高普示範過做過嘅嘢啦。咁但係你問我哋阿仙奴而家有冇咁嘅體力呢？體力呢，仲要我哋中間有場歐聯嘅士砵亭。咁其實可能阿迪達都諗過唔 work 啦，即係你咁樣逼出去都係盞死嘅啫，即係好老實。我哋又唔係，我哋壓迫唔係強，OK。咁你再咁做嘅時候，可能呢招你要練收縮定要練壓迫呢？壓迫我覺得練唔到啊，冇咁嘅體能去練。咁唯有可能佢嘅下策就係揀收縮，OK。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咁啊，所以今場波係輸咗啦。咁啊，場面唔好睇啦，即係因為我哋主場要咁做。咁啊，亦都歐聯啊，唔係聯賽，我哋亦都係即係嗰個優勢冇咗啦。其實如果嚟緊打曼城，OK。咁但係究竟呢一場值唔值呢？即係阿迪達都幾高風險㗎，我覺得佢咁樣做，即係擺咗喺呢個位，即係今場波揀咁樣去做，OK。咁啊，所以其實佢就算去到下半場，可能想控翻個波嚟做，其實太遲啦，即係唔係呢個時間再做㗎啦。咁所以其實都轉唔到嘅時候，咁佢嘅 game plan 呢樣嘢 work 唔 work 咧？咁可能就下場對曼城我哋就會知啦。咁啊，當然呢場波輸咗，我哋
阿仙奴球迷係有一種愁雲慘霧啦，好唔開心。我包括我自己都係咁啊，因為你知道好多人想我哋第二㗎啦，即係今年即係唔同隊，就算哪怕曼城攞冠軍，即係好多人都話寧願曼城攞冠軍都唔想我哋攞冠軍咁樣，即係呢個明嘅，呢個大家有唔同嘅立場意見咁啊。係啦，即係大家都覺得今年阿仙奴 present 出嚟係唔好睇啦，冇王者氣質啦。OK，咁但係究竟阿迪達得唔得呢？即係呢個你問我，我都依然即係你好多人都打完呢場話阿迪達要走要成咁，但係我自己繼續我支持阿迪達咁做嘅，即係兵行險著啊嘛，即係呢樣嘢究竟得唔得？OK，咁但係得唔得可能最後結果先知。咁但係我哋要撐我哋嘅愛隊阿仙奴。繼續㗎啦，即係呢個冇懸念㗎啦。就算最後冇冠軍都好啦，咁啊都唔影響我哋呢種心情。即係我哋放鬆啲啦，即係我哋去睇波，我哋嘅球迷，即係唔好俾咁大一個壓力去俾自己啦，即係輕鬆啲去睇啦。即係喺呢場呢一刻，我又真係又要講翻嗰句，我哋逐場睇啦。即係冠軍嘅嘢唔好諗住啊。OK，咁啊同埋想講一樣嘢就係呢樣收縮咧，即係練得好咧，咁可能歐聯都有用嘅。即係如果你要可能我哋4強打可能馬體啦，或者點樣，可能你都要收縮喎。OK，甚至乎如果萬一入埋決賽，你打 PSG 同埋拜仁更加要收縮。OK，咁所以練呢樣嘢咧，壓力大啲刻練咧，我自己覺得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即係如果即係個劇情都咁樣行咗啦。OK，咁我自己覺得咁樣去為佢兜翻，或者為我自己咁樣去講翻，我覺得會舒服啲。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咁樣去聽。OK，咁所以。希望呢一場波輸得有價值啦，我自己好希望。OK， 咁啊，今條片咁多啦。如果中意嘅話，就俾我 lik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同埋你哋嘅訂閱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支持嚟嘅。咁啊，少少台務嘅嘢啦。咁啊，因為聯賽我會繼續拍片嘅，係啦。咁有時可能真係歐聯未必有咁多時間，就盡量抽時間啦，係啦。咁啊。今條片唔好意思，因為個賽前預測我自己唔係好夠時間做嘅，因為佢早場 OK，咁啊所以嚟緊我 keep 翻2條片咁做啦，尤其是嚟緊曼城一定會有翻片嘅，放心大家，多謝大家嘅支持。好，咁我哋今條片咁多，下條片再見，拜拜。